啲過嚟啦！哇！呢度有我最中意嘅運動設施啊，有足球、羽毛球、乒乓球同埋籃球㗎。我曾經喺常識室用試管嚟做實驗，嗰度仲有啲人體模型添。我唔單止中意唱歌，仲嘗試學習唔同嘅樂器，有鼓、小提琴同埋鋼琴添。呢幅畫嘅內容真係好豐富啊！仲有我最中意嘅地方課室。上堂嘅時候，我會同同學一齊溫習同埋閱讀。小息嘅時候，我又會同朋友一齊傾下偈同埋分享小食。仲有我哋最中意嘅早會時段升旗禮，老師同埋我哋一齊隨住國歌，睇住國旗緩緩升起，真係感動，真係威風啊！所以我哋將自己中意嘅地方同埋設施以寫實嘅手法描繪出嚟，然後用重新組織嘅方法，將各地方嘅特色擺放喺夢幻嘅背景上面，表達出我哋無論喺學校嘅邊一度，都好似有星星陪伴住我哋。其實無論開心、緊張、輕鬆、嚴肅、融洽，培僑小學每一處地方都帶俾我哋美好嘅回憶同埋感覺，將夢幻同埋寫實嘅方法結合，再加上我哋嘅通力合作，呢一幅畫就完成啦。如果大家覺得呢一幅畫唔錯嘅話，就拍手鼓勵下我哋啦！頭先嗰幅大畫真畫得好好啊！同學一定下咗好多嘅功夫，而且仲要彼此合作。我要好好向佢哋學習啊！你唔單止要學好畫畫，仲要學好你嘅表演才藝。表演才藝？係啊，我哋學校經常都有機會參與大大小小唔同嘅表演，例如周會時段嘅表演、綜藝課程同埋一年一度嘅英文 talent show 啊！我嘅演戲天分就係喺英文 talent show 時俾人發掘出嚟㗎。英文 talent show？係啊，每一年英文老師都會帶領我哋全班去參與英文 talent show， 就都可以叫埋家長嚟睇，又可以學英文，又可以表演，真係一舉兩得啊！咦，嗰邊有啲人喺度排練緊佢哋嘅英文 talent show 喎，我帶你去睇下。